喂，hello，大家好啊！有期間限定嘅桌遊影片時間啊，咁今日呢就好特別啊，就唔講桌遊啦，咁啊講呢個卡 game 嘅。咁你見到呢個畫面呢，就係呢個 Pokemon Trading Card Game 啊。咁啊，呢條片呢，就係一個花生片嚟嘅。咁有跟開小弟直播嘅朋友仔呢，有機會知道呢，其實我都有玩呢個 Pokemon Card Game 咁，但係呢，只限呢個虛擬卡啦。即係網上玩咧就唔買實卡嘅，咁因為細個嘅時候都接觸過卡牌遊戲嘅，咁其實就係Gundam War啦，都唔爭再講埋啊，咁就都體驗到玩卡牌遊戲嘅可怕，咁就係咧好燒錢嘅。OK， 咁呢隻 Pokemon Card Game 都不例外啦，咁有玩嘅都知，咁都要係咁燒錢嘅，咁所以就小弟就玩虛擬卡啦，咁就唔使俾真錢啦。OK， 咁就點解要講呢？就係因為呢隻 game 咧，佢而家出手機版喎。咁其實呢隻 game 其實不嬲呢，之前呢都有手機版嘅。咁但係點解即係今次要特別講呢？咁就係佢個 Pocket 呢，就係一個新版嚟嘅。咁每日都會免費送2包俾你抽啊！咁呢個就非常之革命性嘅做法嘅。Pokemon TCG Online 見到呢個維基百科都有講嘅嗱，我唔知係咪真啊，我順住維基先。就2011年就推出嘅，咁就係 Direwolf Digital 出嘅，咁其實就有玩開桌遊嘅朋友可能會知個名嘅，咁就係 Dune Imperium 嗰個廠啊，Dune Imperium 都有出電子版嘅。OK， 咁呢個就係 Dune Imperium 嗰個廠咧就去出嘅，咁其實就見到英文咧全部都係。就係啲美國嗰邊嗰啲嘢嚟嘅，其實呢件事。首先係 Web Browser 啦，可以上網玩啦。之後下一年咧就係電腦可以裝個程式啦，正如我所講啦。因為始終網頁咧都唔係咁穩定啊嘛，咁所以用呢個應用程式去玩會好啲嚇。因為嗰時想當年嗰啲程式咧，嗰啲網頁咧冇咁勁啊，即係冇啲咩 HTML5嗰啲冇呢啲回事噶嘛。咁所以就用翻應用程式玩會好啲。咁之後再去到咧就同年啊11月咧就叫 MacOS 都有喎，原來 MacOS 出先我都唔知。咁再去到咧2年之後先到 iOS 去玩嘅。咁而我小弟我店咧就係嗰時係用電腦玩嘅 PC 嘅，即係 Windows 掂咗先嘅。咁但係我自己咧即係家境貧窮啊。咁所以個電腦咧都比較廢嘅，仲係用啲垃圾 laptop 咁就然之後呢個 game 咧，因為啲卡牌遊戲都好多圖片啊，咁同埋我嗰時都唔係2012年咧新嘅時即刻入坑嘅，都係過咗幾年先入坑，我唔知幾多年啦，我唔記得咗啦。咁所以個嘢咧都即係呢個 program 咧都更新咗好多次啦，佢就加入咗好多啲 effect 啊，嗰啲怪獸咧對打咧嗰啲攻擊效果啊，有啲動畫嘅。咁所以除咗啲圖片之外咧，咁佢打嘅時候有啲動畫咧，咁我電腦其實都唔係幾 carry 到嘅，咁但係都叫做玩到啦。咁但係好快頂唔順咧，之後再冇玩咧，過咗唔知幾年咧就買咗 iPad 咁然之後就喺 iPad 度玩啦，呢個 iOS。咁嗰時咧，因為嗰年代2014年咧都唔知 iPhone 幾咁就嗰啲電話咧冇而家啲 mon 咁大噶嘛，咁所以咧。嗰時佢雖然呢個寫 iOS 啦，同埋 Android 啦咁但係其實尤其是 iOS 咧，嗰時咧其實 iPhone 係唔俾裝呢個 app 噶而一定要 iPad 先裝到，因為大家有用開蘋果嘅知道咧，個 App Store 有分 iPad 定係 for iPhone 噶嘛。咁你 iPhone 係裝唔能夠到嘅，咁你只有 iPad 先玩到。咁好彩我有 iPad，咁就玩到啦。咁 Android 就冇分嘅，但係當然啦，嗰時雖然啲 Android 手機咧。都大小都唔細嘅咁但係都唔夠而家啲大啊，咁所以都其實佢俾你裝咧，其實都玩唔到嘅，咁你都要用翻Android Pad 去玩噶啦OK， 咁所以有小弟就 Windows PC 玩咗少少之後咧，就好快就轉陣 iPad 去玩，咁就玩咗好耐嘅都咁然之後就過咗排之後咧，咁始終即係打咗排，可能自己都沉迷咗少少，咁所以就想長時間玩咧。咁你都唔想拎住 iPad 咁樣打咁耐啊嘛，同埋都冇咁方便。個 iPad 個 mon 都大極有限啊，即係冇 iPad Pro 嗰啲噶嘛。嗰想當年又係咁所以就轉咗做 MacOS 啦。再過唔知幾年之後，就係我小弟玩呢隻 game 嘅歷程咁就
美好嘅回憶嚟嘅呢個 trading card game online。咁而家咧其實咧，即係點解要講回憶咧？咁其實呢度都寫啦，咁就去到咧2021年咧就宣布咧就會冚期，就唔用啦。點解啊？因為佢就會出呢個 Pokemon Trading Card 嘅 Live。咁然之後就2023年過咗2年之後咧就正式冚期嘅。咁佢都俾好多時間俾大家適應，2年時間，我都有嗰個回憶喺度。係啊，咁就轉啦。咁點解要轉呢？咁開始呢度就可能講少少戲肉啦，即係講完啲背景故事之後，咁亦都係我之前都有直播講過嘅。嗰時想當年2023年啊，上年啊，咁我都有直播嘅，即係睇住佢xuất單啊，咁就係咩事呢？咁就係佢個懷疑啊，佢嗰個application 咧，即係 Pokemon Trading Card Game online 叫做 OK， 以前嗰個，咁就係咧太好啦，即係佢基本上係唔需要課金嘅，即係你可以用 game 錢咧呢個，你用 game 錢咧去抽卡嘅，即係你唔使課金。當然佢可以俾你課金啦，你可以佢個玩法就係咩？你買個實卡，即係你買嗰啲實卡咧，一包包卡，咁佢有個QR code 嘅嘢俾你嘟嘅，咁你開翻個 app 啦，個嘟啦，咁你都用 iPad Android 嗰啲兩個相機去嘟啦。我好似都試過，係啦。咁嘟完之後咧，咁佢裏邊嗰個 app 呢個 account 咧就會出翻同樣嗰個包個 booster 個包俾你抽噶啦。咁佢有少少處理唔同就係咧，呢個係好事嚟嘅，就係佢唔係變翻嗰啲卡俾你，即係譬如假設你個包卡抽到噴火龍，佢唔係抽翻噴火龍俾你嘅，佢係出翻你抽噴火龍個包個 booster 個系列俾你抽啊。咁啲人就覺得我唔知係咪啲人覺得唔好啦。咁其實我覺得好好嘅，咁即係變相即係其實你買一包卡咧就可以開2次啊。即係大家玩卡 game 唔知係咪你都係想追求嗰個抽卡嗰個刺激啊，嗰個賭運氣啊。我少少細個嗰時都有啲咁樣嘢嘅，咁所以我嗰時玩，我覺得咧就即係你俾一個錢就可以抽2次，好抵啊！咁我就好想買啦。咁但係因為呢個緣故咧，咁佢其實佢呢個 Pokemon Card Game 好耐年前都有分中文版啊、日文版啊、英文版咁啦，其實唔同地區啦。咁因為呢個 server 啦，呢個嘢咧，其實就頭先講嘅係北美啊嗰啲嘢嚟嘅。咁所以你就只能買英文版嘅卡先有嗰個曲你 scan 嘅。咁所以嗰時咧啲商家都好聰明啊。佢就英文版咧就會貴啲嘅，咁但係都計翻條數都抵啲嘅，即係你抽2次係咪？咁就係呢個，咁就講咗就個收費模式啦，即係引你買個包卡然之後你就嘟個曲去換啦，或者你用 game 錢去換嘅。咁然之後除咗呢個最基本呢啲大家理解嘅嘢之外咧，咁有一個最重要，我認為點解佢會冚期唔做嘅原因就係咩咧？佢裏面有個叫 trading system， 咁而家因為佢已經 shut down，所以我 show 唔到俾大家睇啊。佢就可以玩家同玩家之間交易。大家有冇玩過啲 MMORPG 或者 online game 嗰啲啊？咁就係咧，佢可以咧，你抽嗰啲卡咧，即係你用啲game 錢嗰啲咧，換咗啲嘢翻嚟之後咧，佢譬如你抽到啲 SSR 噴火龍咁樣啦。咁你只想用嘅咪入 deck 咯，咁但係可能你抽唔到，抽歪咗，可能跌咗抽隻緊鬼，你唔想要緊鬼，但係抽咗緊鬼，你想抽噴火龍，但係跌咗隔離抽咗緊鬼，咁你唔中意咁點咧？你可以用呢張緊鬼咧，同嗰隻 game 嘅其他玩家去交易嘅咁樣，因為唔係張 SSR 你都啱你個牌庫去用噶嘛，咁就呢個 system 咧，懷疑因為 system 令到大家咧就降低課金嘅意欲啊！即係呢個 system 佢整得太好咧，佢就係 open trade 嘅，即係你可以開個 offer 出嚟。譬如我 offer 一張 SSR 緊櫃，再加一隻唔知邊個裝備咁樣，咁就換一乜鬼嘢啦。咁可以任我 offer，咁擺個 offer 出嚟，之後等人去 accept 咁樣嘅，就係一個好似 MMORPG 舊式嗰啲去交易嗰啲公會嗰啲乜鬼交易所咁樣咧。咁整得太好啦，咁所以就搞到冇人課金咯，我覺得咁樣。同埋佢 game 錢咧，真係你只要肯玩咧，佢送嘅卡真係好多，即係送好多次俾你抽。咁所以就我覺得太抵啦。咁同埋咧，可能小弟咧，即係我唔知點解玩呢隻 game 咧，可能太 out 啦。咁都其實成日都抽到好卡，我唔知其他人係咪咁樣。咁所以我就沉迷嘅。
咁就懷疑因為就賺唔到錢啊，即係唔係幾賺到錢啦。咁同埋始終卡牌遊戲咧都係難推廣嘅。咁呢隻 game 都係屬於即係唔係都唔算話屬於好入門嘅卡牌遊戲啦。咁所以佢就賺唔到錢，咁所以就出一個 TCG Pokemon TCG Live 新版。咁就我都有直播講過呢隻 game 嘅，都有玩過啦，我自己都。咁有兩個問題啦，呢隻 game。咁我而家就已經開始冇乜點玩呢隻 game 噶啦，即係自從出咗呢個 live 之後。點解咧？兩個原因之前直播都有講過嘅，有兩個原因。咁而家都講一講啦。咁第一原因就係話咧，我之前嗰啲卡會冇晒嘅。雖然你個 account 係會繼承咗過嚟啊，咁但係咧佢基本上所有舊卡咧，即係其實雖然佢講舊卡啦，咁其實就好多基本上95%啦。都係唔俾你用嘅，或者淨係 delete 咗，即係呢個世界係冇咗嗰張卡噶啦。咁樣就，所以其實個 save 緊完係重新再玩過，即係你玩咗幾多年都冇用啦。第一個啦，第二個就係咧，佢呢個機制啊，就個付款機制就係唔同咗。佢終於咧，佢就覺得醒覺啦。佢咁樣覺得佢咁送咁多game 錢俾你抽卡啦，其實你就係唔會課金嘅，你唔會俾錢嘅，咁會賺錢噶嘛。咁所以佢就而家變咗咧，一定要課金先可以抽到卡嘅。你玩隻 game 咧，佢都係同以前一樣做啲任務啊，做啲日任咧，佢可能都會送錢俾你，但係嗰啲錢就唔係攞嚟抽卡嘅，純粹攞嚟買你個人嗰啲衫啊嗰啲嘅啫。咁你想抽卡咧，佢要課金或者你玩啲任務，佢間唔中，非常之間唔中先送一兩張俾你，係送極少嘅。咁所以就我呢個無貨玩家咧，基本上係玩唔喐呢隻 game 嘅。咁所以就點解呢兩個原因我就冇玩咯。咁我亦都唔睇好呢隻 game 啊，因為以前嗰隻 game 整得咁好啊，我都即係尤其是喺香港啦，都冇人玩啦，係咪先？即係你歐美嗰啲可能都多啲，但係我都睇唔到幾勁嘅，都見唔到啲主媒或者係大家會即係好 hit 咁樣咯。咁所以呢隻 game 係死緊嘅嚇，咁佢就的而且確俾我睇死咗嚇。咁我就出咗呢個 Pokemon Trading Card Pocket。咁我哋就跟住個官方咧可能佢都發現咗個問題咁樣都唔對路，咁啊再出個新嘢啦，就叫 Pocket。咁佢都知道指問題喺邊啦，咁所以就今次咧就變咗每日都送2包卡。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多嘅，即係以我之前舊版嗰個觀念去睇咧都好啦。咁樣每日送2包其實都係非常之多，因為而家啲手機個 mon 咧可能大少少啦，咁你就可以出個手機版度啦。咁但係其實我都賦予質疑嘅。即係因為佢呢個 card game 咧，你諗下，想象下同遊戲王一樣啫嘛。即係你都要睇下卡效啊，你啲手喺度揀下卡咁啊。咁其實你個電話咧個 mon 真係要好大先玩到，因為嗰時我用 iPad 玩咧都係啱啱夠用嘅啫個 mon 咁你手機個 mon 係唔夠 iPad 大嘅都，其實到而家都咁，所以就我唔知佢點玩嘅。咁我見到佢啲宣傳咧都好似都玩到，但係都佢啲宣傳呢啲。佢有啲宣傳呢度你見到個 layout 咧都 show 咗晒啲嘢嘅咁就我就暫時就幾睇好呢個 app 因為佢肯送卡啊嘛咁同埋咧，除咗佢個送嗰個機制好之外咧，咁其實佢個最終目標就係想賺錢啦。咁賺錢方法就係除咗呢個 app 佢即係佢嘅 app 裏邊應該有課金去買嘢之外啦，咁同埋啲人去down到佢個 app 咧，佢都有錢收噶嘛，應該 Apple 都有錢俾佢噶嘛，以我所知係嘛，即係 down 數夠多咁之外咧，咁同埋佢應該都係想推廣下將嗰個實卡嘅遊戲嘅，即係可能驚，即係可能佢都想啲人玩完嗰個虛卡之後咧，發覺好好玩喎，咁所以就想玩埋實卡咁樣。尤其是啲未玩過卡牌遊戲嘅人咧，佢唔知道玩卡 game 其實都幾燒錢嘅人咧，佢就第一次入坑。咁咪就會入坑噶啦，即係佢唔知道原來要用咁多錢嘅，佢就會入坑。所以其實佢呢個目標都好明確。咁所以咧，除咗睇 app 之外咧，咁我陣間會睇下，即係喺香港啊、亞太地區啦，究竟玩呢個 Pokemon card game 究竟係咩情況咧？咁啊陣間都會講嘅。咁啊而家先睇下而家新呢個 card game 先啦。咁其實就好少嘢睇嘅，好快睇完。跟住咧，佢就展示下啲卡俾你睇係點樣啦，都係最新嗰個 layout 嚟啲卡咁然之後就呢個講話推銷點啦，頭先講過啦，就每日送2包卡啦。咁之後啲宣傳片啦，呢個我唔睇住啊，呢個冇乜好睇嘅呢個。咁下邊有啲嘢睇啊，咁佢就
除咗宣傳個重點今集咧，即係呢個第三版啊，我講係每日送2包卡俾你抽之外啊，咁第二個宣傳點就係咩咧？就係啲卡咧，因為其實玩卡牌遊戲咧，最緊要就係啲卡要靚啊嘛。即係寶可夢咧，咁佢啲卡咧都幾靚嘅，所以我都嗰時都有玩啦，其中一個原因。咁佢就仲有個重點就除啲卡靚之外咧，見到嗱再看一次，你見到咧佢今次咧就有特別嘅，就係啲卡咧佢會做一個 3D 臨場嘅卡面啊，見到啊，就扮翻而家啲手機雷 game 嗰啲咧，即係抽到張卡，除咗你可以勁可以用之外咧，你可以即係你 collect 啊嘛張卡，就可以咁樣張卡俾你 J 啦。咁我亦都幾睇好嘅，咁呢個都即係有啲 gimmick，亦都係玩家想要嘅嘢，我覺得呢啲就係第二個 gimmick 啦，呢個係咁然之後就佢話咧第三個 gimmick 就係話佢啲新規則咯。佢就話因為咧就除咗用舊嘅玩法之外咧，佢話因為驚大家即係佢想整個手機 game 啊嘛，咁所以就想用個零碎時間玩咁就可能用啲新規則令到隻 game 可能短啲完啊之類。咁但係其實本身隻 game 都唔長嘅，即係你3-4個字乜都玩完嘅。正常嚟講，即係唔計話特別長嘅單time。因為其實我以前玩咧，佢都有個 time 買俾你，你諗太耐咧，即係玩圍棋嗰啲啊，佢都會唔俾你諗噶嘛。咁所以其實都唔會玩好耐。咁我就期待個新規則係點啊？睇下呢個條片有冇介紹先。用個皮卡超打90血。喂，冇數咯，就咁講打咁樣，鬼知咩？咁呢個可能佢都未設計完啊。咁啊睇完噶啦，咁啊就2024 10月30號上市啊，免費遊玩啦。咁呢個星星備註就係裏邊可以俾錢去買嘢課金啦，基本啦。咁而家就喺 iOS 咧就已經可以預約 pre-order 啦。咁到時10月30號就自動會 notify 你咧，通知你去玩嘅。咁 Android 我就唔知。咁啊睇完個新嗰個啦。咁咧睇完之後咧，咁而家睇下咧，究竟呢隻 game 喺香港亞太區其實係 hit 唔 hit 嘅咧？有冇人玩嘅咧？去個官網嘅，其實真係有個。咁呢個咧就係亞太區啦。咁其實你美國嗰啲啊，歐美咧都有一個網嘅。咁我唔睇歐美啦，香港係咪先？咁我睇亞太區。咁咧撳咗之後咧，其實就都幾完善嘅向網撳翻出去先。個首頁咁樣咁有啲咩咧？佢就介紹下，即係有啲咩活動頭先見到啲片規則唔識玩，即係你玩卡 game 咧，即係另一個位就係你唔識玩冇人教喎，咁樣佢咧有晒規則嘅，咁有晒片嘅。咁我頭先咧又係好好奇睇嗰條片咧，咁我覺得係整得幾好喎，吹唔脹。咁所以咧呢個官網啦，就呢個其實就唔係鋪頭嚟嘅。即係應該係買呢個card game 嗰個總代理嚟嘅，呢個整嘅，即係大公司嚟嘅就批發呢中文版嘅寶可夢卡牌咧，俾亞太區嘅 card game 鋪咧去賣 game 啦，同埋搞活動嗰啲啦咁就整得幾好嘅。咁呢個條片撳落去咧，就去到 YouTube 度俾大家睇睇 YouTube 度俾大家望下。唔係好識點樣玩啊！係啦，見到呢度，佢咧呢度真係手把手咧，有晒動畫咧教你玩嘅。咁同埋都整晒音效即係動畫咁啦，都幾吸引你睇嘅。咁都同埋都教得幾好嘅，因為本身個 game 嗰個規則就唔難嘅，即係尤其你好簡單，相比遊戲王即係有玩遊戲王可能會知。咁冇玩我而家話你知啊。咁就遊戲王咧，我都曾經想玩嘅。咁但係就接觸過就發現咧就不了嘅，就即係遊戲王就比較複雜少少啲規則。咁呢個咧寶可夢咧就簡單好多。咁所以其實最本身隻 game 個規則就唔係好難嘅，所以佢即係認真拍條片咁樣整個動畫去教咧，其實都唔係好難。咁佢就做咗啦。咁幾好拍得。咁然之後咧咁規則有人教啦，喺度有片啦。咁然之後咧第一個就係有人教啦，有啦。咁第二咧就係活動啦。咁呢個 page 咧個活動咧，你見到活動一覽，佢有分幾款嘅唔同活動嘅咁新手教室咁純粹教你玩嘅。OK，咁佢亦都幾好啦。佢就
管理好晒啦，邊度可以參加呢啲嘅嘢嘅，即係新手比賽啦，然之後正常比賽啦，然之後就新蛋對戰就應該我估係即係啱啱新出嘅包，用咗新嘅包嚟對戰啦。OK， 然之後開放賽就用晒所有卡之類啦，有晒嘅，有晒獎品啊，有晒規則嘅。咁譬如假設我當我想學咁啦，我好有興趣玩喎，咁睇過究竟會有鋪頭係真係開咧，即刻撳個活動日程望下先。咁係唔會有嘅，其實我已經睇咗。你都係今日我拍片係8月22號，今日至到無限日咧係冇地方咧去搞嘅。咁唔緊要，咁不如試下呢個新手挑戰賽啦。究竟有冇人有個鋪頭去搞嘅咧？咁我又即刻撳落去啦。咁又係咧，話你聽又係冇嘅。咁呢個地區咧 search 晒港澳台，好似台灣唔知有冇，澳門好似都有嘅。嗱，點解我知咧？咁去到正規比賽啦，正常即係一般比賽，咁有冇咧？撳落去，咁啊咧真係有嘅，係有嘅。咁你見到嗱香港啦，嗱我冇收錢嘅，sorry，冇收錢嘅。咁大家自己睇下。香港嘅全部香港呢啲好多地方，呢個係今日22號咁然之後咧碌落去咧，仲有澳門嘅，澳門都有嘅，即係港澳都有嘅。咁台灣就應該冇，我估係啊，即係香港澳門咯。咁就都幾多活動搞，同埋主要係有個官網俾你一次過咁 search 即係比較中立少少去做咯。咁其實我覺得即係 card game 啦，尤其是係好重要嘅一樣嘢，一定要有呢啲咁就我覺得即係其實桌遊咧都需要啲咁嘅嘢咯，即係有啲咁中立，即係個大公司啦，即係佢唔係即係一定有利益㗎啦。咁但係佢就唔係直接利益咯，即係佢唔係即係對客收錢嗰個，佢係靠大家咁多鋪頭去幫手做推廣咁我覺得桌遊咧都應該要做啲乜嘢啦，咁就冇啦。呢個後話啦，呢條片唔講啦。好明顯我就係妒忌嘅 ，OK 冇啦，開桌遊就冇啊。OK 咁然之後就活動咧，雖然就新手就冇啦，咁但係啲正常比賽都有，咁都唔錯噶啦。咁但係新手冇咁點算咧？咁其實就預咗嘅，因為你 card game 本身呢件事咧就即係新手推坑係比較難嘅，即係你要知道。咁所以不易啊，同埋啲 game 都好舊啦，即係咁多年前啊，即係而家你玩 card game 而家。係咪我都唔知係咪 outdate 咗啦？最 hit 都係玩緊 One Piece card game 啊，One Piece 啊嘛，同埋柯南啊嘛，咁嗰啲係先係新噶嘛，即係而家啱啱玩緊，咁嗰啲就可能會新手活動好多啲啦。咁然之後呢個就係個官方嗰個Facebook page 嘅，咁咧呢個就我見到影片，我想揾下啲影片有啲咩睇啊嘛。咁咧就要睇評論啊。咁如果咧就66% 嘅人咧推薦啊。咁你睇下啲人講咩先垃圾袋你仲要保住嘟嘟嘟講粗口喺度唔得啦咁就鬧個代理嘅。咁其實我覺得咧，即係一定係有啲咁嘅人嘅。咁我就自己冇參與入去咧，即係我係玩虛卡唔係玩實卡噶嘛，所以我就唔知道咧究竟中間發生咩事嘅。即係實卡你用嘅代理有啲咩衰咧？我就咁外人新聞睇就係見到啲卡係咁越嚟越貴咯，加價咯，加好多咯。咁我就咁睇啦。冇新卡表出，等咗好耐都冇。F 講錯我有 F 從不回應玩家訴求，一味推銷。咁我呢個咧就我覺得唔怪得嗰個我又唔知發生咩事啊，戴翻頭盔先。咁但係我唔知咩程度啦，但係我覺得即係佢攞得個代理都係要想賺錢嘅。咁究竟佢點樣推銷到令到玩家唔開心咧？咁我都唔知。咁但係就大家可以睇下啲評論啦。即係後邊開始就100% like，very good，best card game ever 之類咁樣咁就啲評論可以大家參考下，咁估下究竟呢隻 game 個營運個代理好唔好啦？咁要自己再參場咁我就其實我一直都有少少興趣咧。真係想入坑買埋玩埋實卡嘅，但係實在太貴，同埋自己冇咁多時間玩咯。即係你實卡你要自己一個真人去玩嘛，咁你花費時間多咗，同埋你要俾好多錢啊嘛。咁我就都係不了嘅。OK
咁就係個咁大家俾埋呢個資料俾大家參考下。咁你啲 game 咁同埋都最後呢部分啦。咁啊，我一次過而家講咗即係嗰個虛擬嗰個 app 啊，個新版發生咩事啦，同埋之前舊版嘅歷史啦，同埋我少少自己講嘅玩嘅 game 嘅歷程啦。咁即係講埋而家實卡嗰個情況，俾大家預測下，睇下究竟個實卡發生咩事啊！咁其實就最後咧，我想講下呢個 game 究竟其實點解我會玩啦？咁就呢個 game 其實點解我淨係玩就揀呢隻卡 game 玩，就唔玩其他卡 game，即係譬如遊戲王嗰啲唔玩咧數碼暴龍唔玩咧One Piece 唔玩咧，柯南唔玩，即係好多卡牌遊戲噶嘛。咁我唔玩呢個咧。咁除咗有個 app 俾我玩之外咧，就係個玩法我覺得幾好嘅，即係玩法係唔錯。佢就好簡單，你就係殺到人哋6隻怪啦。OK，咁如果隻怪人哋隻怪勁啲咧，即係啲新卡嗰啲咧，咁你一殺咧就會計double 嘅，即係計你殺咗2隻嘅。之後啲再勁啲咧係會計你殺咗3隻嘅。咁就總之殺咗6隻。OK，咁或者你殺到對面冇晒個場咧，冇晒寵物小精靈咧都可以贏嘅。精靈寶可夢 ，sorry。咁就咁佢同其他卡 game 一樣啦。咁你出卡就唔使 cost 嘅咁但係咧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啲怪咧出技咧，去打人嘅時候咧係計一個叫能量嘅嘢。咁呢個能量咧就有少少似大家玩卡 game 可能 Magic Gundam War 啲舊卡 game 咧，咪有啲地後邊放嘅。咁個機制最唔好咧就係話咧，即係咧會有運氣成分。同埋咧，逼住一定要抽到地因為啲地咧，呢啲能量咧，即係每一回合咧，你只要出1張嘅啫嘛，即係你唔可以突然間抽3張卡，然之後咧3張都能源嘅，即係一次過插晒落去唔得噶嘛，即係你每 turn 1張嘛，正常嚟講咁所以咧，如果你只要一 turn 咧抽唔到能量卡咧，其實基本上係輸硬啦，即係你玩 Magic 嗰啲都係嘅，咁亦都係我點解唔中意玩 Magic 都係個原因，即係冇地個 way 嘅，一定要每 turn 出1張地嘅。咁呢個寶可夢係點解決呢個問題咧？就係嗰啲地咧，其實係插落啲怪度嘅。即係譬如我隻格拉咧，已經升到進咗化啦。OK，然之後咧就儲咗2張地喺度啦。咁但係隻格拉如果死咗的話咧，咁附起佢張怪上邊嘅能量卡，即係嗰啲地卡咧，都一次過死埋嘅。所以咧就你要好好咁 manage 咧，管理好嗰啲能量卡係點樣插啦，究竟插喺邊隻怪度啊？或者幾時換邊隻怪上場啦？邊隻怪要撤退啦？咁都好緊要嘅。佢用翻個精靈寶可夢嗰個機制啦，即係你要換怪啦。咁然之後佢換怪，你褪翻落嚟，即係你隻怪可能你想補血啦，你想去回血啦，你一褪落嚟咧，咁你咧就係會消耗嗰隻怪嘅能量嘅，都會咁就冇得俾屈機係咁狂換嘅。咁就變咗一個平衡機制啦。即係首先你就算抽多個能量都好啦。我只要小能量嗰邊有辦法，即係可能以積少成多，可能用3隻怪殺到隻你勁高呢嘅怪，即係個能量卡就去扮翻，即係精靈寶可夢嗰啲 level 位，其實就係殺一隻怪之後，其實你都會歸零嘅，即係重新再儲過嗰邊都要。咁就算可能最尾都係輸都好啦，就算咁你都有個成就感，就唔係一個屈機嘅，完全冇得玩嘅機會啦。正常其他 game 一定係要投降噶啦，即係你抽唔到能量卡已經係。咁同埋就亦都好考慮點樣換啲怪出嚟啊，點樣幫隻怪回血啊？就係啦，佢有個嘢就係可以幫啲怪回血嘅咁就應用翻要寶可夢嗰個世界觀啊嘛。咁呢個就唔係好多卡 game 有嘅，即係幫啲怪回血，佢有啦。咁你哋換啲怪走咁你就點樣可以考慮點樣去管理好啲能量卡，點樣插入啲怪度啊？咁其中一個即係最堅密嗰個位啦，咁呢個係我中意嘅位咁同埋就因為仲有一個位就係啲舊卡咧，即係你玩卡 game 你要抽靚卡噶嘛，咁呢隻都係咁，但係其實好多最舊最 basic 嘅卡咧，其實咧都已經夠玩啦，即係可以即係你幾勁嘅牌庫咧，都會用翻最舊嗰啲裝備卡嗰啲物品卡咧，即係除咗怪之外，你有啲物品啲藥呢啲咩？吹喇叭漏斗呢啲，即係好多呢啲物品卡噶嘛。咁其實就都要靠呢卡嘅同埋咧，佢除咗物品卡之外，有啲人卡啦。咁啲人卡就每個回合只可以出1張嘅啫。咁就唔會話你屈機咧，即係你每 turn 即係可能你抽到多卡咧，一次過
啤晒出嚟，好似遊戲王咁咧，一次過出晒啲卡出嚟，就無限 combo 咁嘅。咁其實啲 game 都有得無限 combo 嘅嚇，我見即係有嘅就我都熟悉。咁但係就冇遊戲王咁嚴重咯嚇，即係佢起碼嗰個人卡咧，嗰個支援者卡嘅人咧係每張只有出一張嘅啫，所以你 combo 極都有限嘅。咁就希望大家可以用呢條片可以理解到呢個寶可夢集換式卡牌遊戲玩緊啲咩嘅啊！希望幫到大家。咁如果呢條片幫到大家嘅咧 share 啊，支持下小弟係啊，咁亦都可以咧 subscribe 我哋其他 YouTube channel 啦。咁隔離個 long 咧有新片即刻通知你嘅。咁啊，下條影片再見啦。好，拜拜。咁佢用翻呢個寵物小精靈，sorry，咁呢個寵物小精靈咧，呢個精靈寶可夢咧講錯名添。咁但係我就留意到就係呢個寵物小精靈，sorry 講錯。